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咧就係第一次拍呢個開卡啊嘛，應該。咁我就今日就落咗去我樓下度搶呢個火箭隊的榮耀啦。喺我樓下沙田廣場嗰邊咧，就一開始賣咗嗰個 Taurus 嗰面咧就賣咗啦，我已經開賣咗。咁就即刻來到我再去搶啦。咁而家俾你哋睇下先啦。咁就見到咧，今次有嗰個風速狗同埋嗰隻貓啦，雖然我唔記得佢叫咩名啦，仲有超夢啊嗰啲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咗佢先。哦。嗱，今次咧我哋就係有30包嘅，咁好喎。我哋而家撕咗佢呢個做紀念先。好似失敗咗，算唔先啲。好，咁我哋而家一包一包開啦就。好，嚟睇我哋嘅第一包。嗱，咁有嗰個咩利羊啦，多邊獸。咁就而家新版呢卡咧，就下面咧係有嗰個訓練膠嗰個嘅。咁而家有個問卷啦，咁可以做嘅。第二包，開得好衰。好，睇下我哋嘅第二包先。咁就我都係第一次開啦，咁就睇下先。有拉達啊、阿帕斯嗰啲，我唔記得佢叫咩名先。咁今次都有啲全新嘅嗰啲訓練家嗰啲支援者嗰啲卡啦，咁你如果中意打隻嘅話，都可以用下嘅。好，第3包，咁我用鉸剪剪下啦。夾下先，應該都係白卡，係。好，白卡。咁我哋而家目前開咗3包啦。第4包我 feel 到呢個包好似有啲嘢咁喎，睇下先。睇下有冇咧？真係俾我 feel 到喎。咁咧就呢個雙蛋嗰個AR 啦，我唔記得佢點讀嘅。咁就我哋翻分類，咁就 AR 擺喺度啦。咁陣間我哋最後先入圖嘅。好，我哋而家應該係開緊第4包，而家就第5包啦。好複雜。第5包，算不如唔好數第幾包，好難。暴力刷卡，好難開咧，有時啲包裝。好，就唔多講啦，而家就。咁其實咧，如果有啲人咧想打 deck 嘅話，你哋咧我教一教你哋。咁咧就要睇基礎啊，跟住一進化嗰啲。咁基礎就係擺喺備戰區嗰度啦。咁你咧自己砌一砌個牌組，或者你去出面買啲基礎牌組都得嘅。咁就每個牌組60張啦，咁就都 OK 嘅。咁你識打嘅話，或者你都可以去官方度睇下個網站嗰個教學啦。好，點解我覺得呢包有嘢嘅？真係喎！幾多咯？迷你褲，明我記得好似算冇所謂。咁其實咧，我今日咧個目的咧就係抽嗰隻喵喵嗰隻 AR，我覺得佢係好得意嘅。咁我哋就睇下今日係抽到 SAR 或者 SR 啦，同埋希望嗰隻喵嗰隻AR 嗰個，我覺得好得意咯。好。好，
好，咁我哋睇下呢個能量卡咧，咁就呢個火箭隊能量。咁呢張卡咧就可以用，只可以用於喺火箭隊嘅 Pokemon 上面啦。咁就視為兩個呢兩個屬性嘅能量喎，都幾好用。我遲啲可以砌個 deck 俾大家睇下，亦都可以評下意見咁咯。好，我哋而家咧暫時就開咗2張好卡，咁我哋就2包咁剪啦，係好2包開，直接出漏咗張，我問緊你，咁就睇下啦。OK， 有張小閃。呢張迷兒 Q 咧都幾得意喎。火焰雞，仲有炸彈呢個火箭隊嘅驚嚇炸彈，咁就集幣啦，有啲需要。2包，直接剪落去啊！棘咗先。問卷卡，咁都係小閃啦。而家開返100包先。都仲係小閃喎。剪下。我唔知你哋又想種啲乜嘢呢？ OK， 呢個就呢個浩大鯨啊，應該係，咁就俾大家睇下啦。咁我覺得今次嘅畫質都 OK 嘅樣，閃閃地。咁睇下佢嘅招式啦，咁就3個水能量，一個隨便屬性都得嘅能量，咁就140啦。咁如果你可以將你其中一張卡掉，唔係喎。競技場嗰張卡咧掉咗佢，咁就可以增加180傷害喎，咁即係280傷害。如果你肯嘅話，同埋我覺得佢 HP 有30都幾高嘅，咪300。OK。而家好似開咗都幾多包下，都係得3張好嘢嘅。咁我哋睇下啲好嘢係咪就係留晒喺最尾咧？好似有張係超濃啊！咁就睇下佢招式啦。咁就力量抑制者，咁就可以將佢哋場上嘅火箭隊 Pokemon 數量4隻以上嘅話，呢隻寶 Pokemon 先可以使用佢招式。咁即係你要4隻寶可夢嗰啲火箭隊你先可以用嘅喎，所以呢點就留意好啲。咁到時就唔好咁樣突然間，而家先發現呢隻廢啊嘛張卡，突然間就咩打得將佢砌咗落去，咁就唔好。咁你就要留意，唔可以咁樣大概混合。所以你一定要有多啲火箭隊嘅 Pokemon。OK， 小線。我第一次成盒咁樣30包一次開嘅。我通常咧都係慢慢逐包開嘅，即係一日2包，一日2包咁樣。咁我除非拍片，即係好似而家咁啦，就先會，我好似第一次中呢張，先會會成盒開晒嘅。將自己嘅戰鬥場火箭隊嘅 Pokemon 同埋備戰隊嘅 Pokemon 火箭 Pokemon 咧就互換，咁選擇一隻對手嘅備戰 Pokemon 同戰鬥 Pokemon 互換嘅，咁即係兩邊都互換一下啦。
又剪下先。篤走佢哋先。咦，我好似見到張 AR 啦喎，係咪先？他係咪我最中意嗰隻喵喵咧？唔係，不過放心，我哋仲有一個機會，咁睇埋呢張 EX 先，我係個尼多王啊，咁就有兩個招式啦，咁就呢個就係用4個能量，跟住呢個就用3個能量，咁就可以令到對手嘅 Pokemon 中毒喎。咁仲因為呢個中毒而放置嘅傷害指示物嘅數量改為8個喎。咁呢個我就唔係好知啦，咁就我盡量啦。好，少閃一張急凍了。其實咧，你哋咧有冇玩過 PTCG 咧？即係嗰個 Apps 咧，就當時應該係而家之前得幻遊島同埋嗰個唔知咩最強的基因嗰時咧，其實我覺得急凍了係幾勁嘅。不過我自己成日抽唔到，好慘。仲有一張 AR 咯，哇好慘啊！冇嗰張喵喵嗰張。好衰，不過其實我覺得今次啲 AR 都 OK 嘅，特別係呢張咧，咁我覺得我自己個人咧都幾中意呢隻嘢嘅，咁咧就所以我覺得都 OK 啦。但係我自己個人期望就係咩咯？嗰個喵喵，咁我睇下我個 friend 中唔中到先，因為我個 friend 同我一齊買。咁我哋而家最後嘅寄託就喺 SAR 入面，睇下會唔會中 SAR 或者係 SR 咧？咁如果俾我 SR 嘅話，我都唔會雙張咁樣衰啦。咁希望好嘢啦，希望好嘢。唔係喎，做咩掉嗰張小閃盒？加牌先。OK，白卡隊。火箭隊嘅超級球，咁我第一次仲睇下啦。咁集一次硬幣，如果係正面嘅話咧，就將自己牌則從自己牌庫選擇一張進化嘅火箭隊 Pokemon， 如果係反面嘅話，就選擇一張基礎嘅火箭隊 Pokemon， 然後俾對手睇咗之後，然後重洗牌庫。OK， 大概就係咁樣啦。好，我唔知就係幾包啦，總之都應該開到尾聲啦。咁我哋可能係咪最後一包先用 SL 定係呢包種？拭目以待啊。OK， 小閃，唔知點解我覺得咧呢個有啲似孫悟空。睇下先，哇個樣好惡。我哋而家應該，我哋好似未中張 Ace 嘅，應該仲有希望。OK， 白卡。咁我哋而家數下，我哋而家仲有幾多包先？1、2、3、4，仲有4包咋，即係我哋2張嘅好嘢都仲喺呢度入面。不如4包一齊點晒佢。好嚟。Last 4 pack 咩啫 ？OK。咁睇睇出。ACL 係火箭隊嘅火焰鳥喎，其實我覺得都幾靚喎呢張。我執仲有 4 ACL 唔係 SL 啫。咁應該 Ace 啦，仲有慢慢睇先，唔係先。其實我而家發覺咧，好似唔係每盒都有 Ace，但係我自己漏咗，我唔係好知。但係而家真係好似唔係成日都有 Ace 喎。咁我咧總括嚟講咧就我哋睇下我哋今次用到嘅號卡啦。OK， 我未入圖。我都係小心翼翼咁樣起一起先。好，大家睇一睇。嗱，火箭隊嘅火焰鳥 SAL 啦，咁就俾大家睇一個 pattern 先。咁我覺得呢張都幾靚嘅，不過我冇 check 過佢幾多錢。咁啊袋獸啦，咁我自己雖然唔係好中意呢隻，但我中意佢隔離呢隻藍色嗰隻咧，我覺得幾得意嘅。跟住個咩爾歐羅普 ，OK， 我唔知咩嚟。
咁就都睇下啦。呢個我覺得呢個我唔記得佢叫咩名。咁就跑下都幾得意嘅，好似就形容咗佢喺度唔俾個主人捉咁樣呢。哦，點解有幾張白卡喺度？咁就尼多王啦。咁就每張都俾大家睇一睇。跟住仲有超夢，其實我覺得今次呢張超夢呢就幾型嘅。仲有呢個酷大鯨啊嘛，應該呢個奧利，我唔識到，我唔記得咗。咁就睇下呢個啦，咁就用一個能量，咁就選擇6次對手嘅 Pokemon 對所選嘅所有 Pokemon 唔計算弱點抵抗力呢，就造成其選擇次數乘以20點傷害，一隻可以選擇2次以上嘅。咁就睇埋呢張最後嘅 AR 啦，咁就呢個唔知咩事，咁就個嘅人一拼爆炸，咁就造成雙方嘅場上嘅明星有係咪華斯蛋或者雙蛋華斯嘅 Pokemon 嘅數量乘以40嘅傷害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就大概開卡到而家啦。咁咧，如果我發現咧而家唔係真係有晒 Ace Pack嘅話，我再同大家講啊。拜拜。